歡迎大家收睇《營商致富之會計有計》。香港中小企咧朋友咧，好多時咧，佢係開始做生意嘅時候咧，就梗係諗下，我有啲乜嘢好嘅 business model 啊，好嘅產品啊，揾啲好嘅拍檔啊，一齊合作做生意。合作咧做生意咧，就希望當然咧，就係將來咧就大展宏圖嘅。但係咧，好多人咧就喺開始嘅時候咧，就開始得唔係咁好喎，因為淨係諗住咧就係做生意，就唔諗住咧好多最基本嘅營商嘅條件咧，就未準備得足嘅。咁有好多朋友都話啦，如果你做生意嘅朋友咧，最緊要咧就要交幾個朋友咁樣。其中一個朋友咧好緊要咧，就係有一個會計師嘅朋友，因為會計師嘅朋友咧就幫到你咧，就係由防萬於未然。一開始嘅時候咧，如果佈局佈得好咧，就好好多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個節目咧，會計有計咧，就揾嚟咧會計界嘅朋友咧，就同我哋咧就俾啲計劃啊，俾啲獻計俾我哋啦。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嚟咧，因為 ACCA 特許公認會計師公會香港分會嘅會長蔡義德Rosanna， 咁坐喺隔離咧就 Rosanna 啦。蔡我應該叫翻你係咪蔡會長會好啲啊？係咁老闆你好。嗱我哋通常咧，我哋就話如果做生意咧，都好希望揾到個會計師朋友啊。咁其實當然啦，我知道你好多會計嘅即係會計上嘅朋友亦都多啦，客戶亦都多啦。好多咧先係客戶，跟住咧亦都成為朋友嘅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咧就話中小企我諗你都好了解啦。但係好多中小企朋友咧就未必好理解咧。究竟我哋淨係知道咧，就係會計師咧就讀得書多啲，咁咧就會但係又要考好多試喎，好辛苦喎。咁咧就會可以咧，就因為讀得書多啦，咁亦都俾我哋好多出謀獻計咧，就好多時咧收費咧，亦都可以收得唔錯嘅咁樣。但係我知道路程都幾長遠嘅，咁不如咧係趁呢個機會咧，亦都俾中小企朋友了解一下，究竟 ACCA 你哋特許公認會計師公會究竟係一個乜嘢組織咧？而香港你哋係成立咗幾耐啊？同埋大概情況，等我哋了解下好嘛？好啊，唔該晒馬老闆。係唔好客氣啊。咁ACCA 頭先Jerry 都有講啦，即係特許公認會計師公會，其實我哋有超過100年嘅歷史，我哋170個國家有14萬嘅會員啦，同埋404000個學員嘅。咁我哋喺香港咧啱啱今年係60週年。咁亦都我哋進入咗大陸咧，中國大陸咧係自從1988年開始，而家喺中國嘅全國包括香港啦同埋澳門嘅特區有21000個會員啦，同埋38000個學員嘅。係啦。哇，人數都唔少喎。唔少。係。但係我知道咧，就好多我細個讀書嘅時候，人哋都同我講。如果你本身咧係有好多譬如話你譬如做醫生啊，或者係譬如可能會係某一啲嘅專業咧，你就要由開始嘅時候咧選科咧，你就一路就要讀完晒咧先開始出嚟做嘅。咁但係喺譬如會計呢行咧，就一路做一路考試，其實個路程都幾長遠下㗎嘛。咁一路做一個考試，其實都有佢嘅好處嘅，因為其實嗰個實戰經驗亦都非常之重要。咁其實我哋今次呢個特輯關於中小企要應付嘅難題咧，其實都即係嗰個實戰亦都非常之重要，唔係淨係理論咯，實踐都非常之重要，係啦。係啦。咁我哋好多朋友咧就話，一開始做生意嘅時候就諗住，我應該賺幾多錢利潤啦？我應該賺幾多錢？就好多時咧就忽略咗，即係成盤計劃啊。咁從你即係見到咁多香港嘅中小企嘅，無論係客戶好，或者好多唔同嘅大小公司都好啦。其實我又見到咧，好多時咧，其實來嘅問題咧，好多問題。第一問題咧，你綜合翻咧，其實就成日都好預見到嘅。以你嘅經驗咧，香港中小企咧，通常喺會計方面咧，喺邊方面通常遇到問題比較大啲嘅咧？我諗我哋因為其實會計專才咧，又未必真係純粹會計方面嘅問題嘅。我哋都即係譬如話喺佢嗰個業務嘅組織啦，或者係個業務組織嘅架構啊，至到佢個長遠嘅策略，其實我哋都可以出謀獻計嘅。係啊。咁中小企其實我諗有通常咧有幾個特徵啦。先同佢特徵睇。係啦，由特徵睇起把脈先啊嘛。係啱。咁中小企其實講嗰個規模咧，通常就比較細啲啦。咁個議價能力就冇咁高嘅。咁同埋咧就通常就中小企就好有創業家精神啊。
冒險精神，冒險精神係啦。咁啊就掛住個業務，即係爭取嗰個業績。就但係咧，就有時就對於嗰個管治嗰個技巧啊，就未必咁重視。係啊，係啦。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又成日覺得咧，即係中小企因為公司細啊嘛，好多時咧就集中晒咧就自己間盤生意，就好多嘢旁邊嘢就未必理喎。係。但我成日有一句口頭禪我就話，中小企咧就係成日好多咧就係資源不足，亦資訊不足。係。但係咧其實係好需要資訊嘅，係咪咧？啱。咁其實資訊咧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冇錯，馬老闆你講得好冇。咁其實同埋咧就係嗰個現金流啊，我哋成日都講其實你個持續發展咧，其實個現金流非常之重要。如果我譬如我表面上啦睇個帳賺好多錢，咁但係其實原來咧袋入袋嘅，譬如好簡單，譬如我買咗筆買咗批貨，咁理論上帳面就賺咗幾十萬啦。咁但係原來嗰筆帳咧收唔翻嘅，咁其實個現金流係有問題咯。咁其實你即係話你帳面係賺，但係其實原來咧即係你個係持續唔到落去咯。嗱，即係因為當然咧，就呢個就個情況就好多時候你梗係話，喂，我資源不足啦，又唔會揾咁多專才揾唔到翻入嚟啊。但我覺得有啲嘢咧，從一個基礎開始做起嘅。嗱，當然啦，好多人咧就話，喂，而家其實做生意咧個挑戰都好大。係。好多就我哋中小企咧就挑戰零舍大。其實我覺得大公司細公司喺一個市場度就要迎面個挑戰㗎啦。係。咁其實喺中小企方面咧，通常佢哋喺挑戰方面咧係邊啲地方咧會係有機會出錯嘅多嘅咧？嗱，不如我由基本講起啦。我諗嗰個業務同埋組織架構咧要諗咗先嘅。係啦。咁因為咧其實好多時中小企咧有少少通病咧，就係嗰個家庭式經營啦，或者甚至係集中咗一兩個嘅領導層，咁就一言堂㗎啦。人治冇錯啦。咁有好多時咧就變咗有啲嘢就忽略咗，譬如頭先講話個現金流啦，譬如話嗰個管治啦，我舉兩個例子啊。咁我有個客戶咧，因為我本身係執業嘅會計師啦。係啦，係。咁我有個客戶咧就係做酒吧嘅。咁酒吧咧佢就有好幾個股東。係。咁佢哋嘅嗰個之間嗰個權責咧就唔係分得好清楚啊。咁啊個個都係老闆喎。係。咁邊個有兩個咧主要喺香港嘅，其他幾個股東咧就有錢分嘅時候就叫我啦咁樣樣。咁咧就對嗰個內部嘅監控都唔係話好大家好着緊嗰樣嘢。咁後尾咧我哋就發覺，咦，點解佢因為你知酒吧嘅生意咧，其實就嗰個現金係好多嘅。係啊。咁我哋就發覺點解佢每2個禮拜先入一次錢入銀行嘅咧？咁樣。咁都即係召開一個會議啦，咁同啲股東研究過。咁後尾咧到最後咧，其實我哋發覺咧，可能係有個別嘅朋友咧係即係中飽私囊啦。係。咁所以其實嗰個即係組織裏邊嘅嗰個權責，每個人負責啲咩嘢，同埋有冇一個互相嘅監控，其實都非常之重要。係啱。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即係組織內部嘅即係架構。咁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啱啱今日有個客戶走上嚟，佢話要喺國內開一個貿易公司咁樣。咁佢就即係傾咗好多個步驟啦，各方面嘅嘢。咁但係咧就我後尾就問佢一句，我話：咦，你係諗住用香港嘅公司嚟到做一個控股公司啊？咁究竟你係咪諗住？因為其實做生意嘅嘢唔係一定賺噶嘛。係。咁如果你做咗佢做一個投資公司，嗰間公司，咁會唔會影響第時？即係譬如話業務唔理想嘅時候，你又要反映埋落去嗰個香港母公司嗰度噶咯喎。係啊。咁即係呢樣嘢你要諗清楚你嗰個整體嘅集團嘅架構。係啦。咁所以其實嗰個架構係都第一步要諗嘅嘢。嗱，你講到呢度咧，我成日覺得咧就係有好多時咧，即係雖然話會計師有幫忙，但係其實咧每一個行業都有個特性。係。因為佢特性唔同嘅時候咧，就係個結構咧有唔同啦。係啊。因為結構唔同，好似頭先你講啦，就係嗰個酒吧咁樣。酒吧咧就好多時咧，大家兄弟班，我信就得㗎，大家一齊信咪到真係好似你話齋分錢嘅時候揾我啦，其他嘢你唔好揾我啦。但係到有事發生嘅時候咧，嗰陣時就太遲啦。係。嗱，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就其實呢個結構方面咧，就影響到平時嗰個營運嘅問題啦。咁但係其實營運咧就牽涉到咧，就好多時咧營運當然係內部管理啦。亦都睇到咧就係一個咧就係話，喂，
發展，講市場發展即係市場拓展嗰方面咧，其實呢方面都要留意喎，係咪咧？市場拓展係非常之重要啦。頭先營運亦都即係重要啦嚇。咁頭先亦都提及即係話嗰個現金流啊，內部監控啊。咁市場拓展其實中小企其實有佢嘅局限啦。譬如包括嗰個營運嘅資金啊，佢嗰個資訊嘅未必充足。咁人家對佢嘅信心有幾多？同埋即係譬如佢想拓展海外市場嘅時候，佢通常可能通過收購合併可能最快嘅。咁但係即係佢有冇足夠嘅資訊啦？佢有冇做好準備？同埋即係其實有好多時你嗰個業務嘅拓展其實好講嗰個槓桿嘅原理啊，借錢。咁你點樣去令到投資者或者銀行去信服你嗰個業務投資係可行嘅咧？咁其實一個業務計劃書係非常之重要啦，個財務嘅預算係非常之重要啦。咁其實呢樣嘢咧，會嘅專才其實都可以出一把力嘅。係嗱，即係有好多咧就淨係做中小企咧，就係我諗住有市場啦，有生意去做啦咁樣。我哋有陣時咧就話講到就係有啲咧就衝下，就去到咧就似乎咧就有啲話係。即係又叫做有前冇後，打死霸就咁樣。但係呢樣嘢唔得嘅咁樣，就係即係拓展。但係講嚟講去，我都覺得咧，都係一個制度嘅問題嚟嘅。如果你有一個良好嘅制度咧，就即係無後顧之憂啦咁樣。嗱，一陣咧，我哋咧可以翻嚟咧，就逐步咧就入題啦。好啊。講一講咧就係講好多講咧就係會計制度。我講會計制度咧就唔應該係大公司先有話有，其實細公司咧由開始就算一人兩人公司都應該有㗎，係咪咧？係，冇錯。咁我哋陣翻嚟咧，我哋就可以集中咧，就可以講下個會計制度應該從一間細公司進行創業嘅時候應該點樣訂立咧咁樣。